移民英國咧，除咗係後生仔女嘅決定之外咧，其實好多老人家咧都會一齊跟住嚟嘅喎。今次咧，我哋特登做咗功課，精心咧挑選一啲適合老人家又容易去到嘅地點。大部分嘅景點咧都係車位附近5分鐘步程就到，唔怕咧行得太攰，失卻旅行嘅樂趣。今次咧，我哋一齊同婆婆北上蘇格蘭，親身玩盡愛丁堡、格拉斯哥2大城市。想知婆婆玩得開唔開心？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跟埋我哋一齊出發就知㗎啦。第一日朝早10點，我哋準時咧由伯明翰出發去蘇格蘭。婆婆咧其實今年已經80幾歲，幾年前咧同我哋一齊咧由香港移民嚟到英國。佢咧係一個好活躍嘅人，喺香港嘅時候咧都好中意周圍去，所以咧平時咧佢好中意自己周圍搭巴士，喺車上面咧欣賞城市嘅風景。但係因為言語嘅障礙咧，冇辦法好似香港咁樣周圍去認識新朋友嘅機會咧，亦都因為咁樣少咗好多。所以咧今次蘇格蘭之旅，特登咧就想帶佢離開英格蘭，擴闊佢喺英國嘅生活圈子，睇多啲咧唔同嘅風景。去到下晝大概1點鐘咧，我哋就喺北行嘅 TB 服務站咧稍作休息。呢個地方環境好特別，好靚。除咗簡單食品飲品之外咧，佢有本地出產嘅農產品，同普通咧淨係得嗰啲快餐店嘅休息站咧完全唔同。我哋嚟到呢度咧買咗一啲小食同埋咖啡，醫一醫肚先。佢成個環境咧都係好靚㗎，尤其是咧係攞食物嘅地方，環境好靚、好整潔，好值得嚟一次。我哋咧食咗炸魚薯條，飲咗蘑菇湯，仲有咧要咗個 lemonade。食完嘢之後咧，就去附近嘅 farm shop 行一行。除咗一般嘅 service 咧會有嘅物品之外咧，其實咧呢度仲可以買到一啲好靚嘅紀念品。你仲可以咧見到本地製作嘅各種農產品、果醬、芝士等等。成個 service 咧係散發一種咧好悠閒嘅鄉村氣息。再揸多2個鐘頭車咧，我哋咧就終於去到愛丁堡啦。擺低行李喺 Airbnb 之後咧，我哋坐一陣啦，就繼續揸車咧去到 George Square 附近嘅南洋料理馬來西亞餐廳。好彩咧就喺餐廳門口咧就揾到標位，擺低行李之後咧就可以輕鬆咁行入去。餐廳光線咧略為昏暗，去營造一種咧好浪漫同舒適嘅氣氛。我哋今晚咧就試咗蜜糖雞、炒雜菜、雞牛豬炒飯，仲有一個好香嘅炒粿條。呢2樣炒嘅嘢咧都好有鑊氣，大家咧都食得好開心。今次咧就第一餐啦，所以咧就特登揀咗一啲咧婆婆中意食嘅類型，等婆婆咧坐咗咁耐車都可以咧好好休息一下同埋食嘢。食飽之後咧，我哋咧就去附近細嘅超市咧買定第2日早餐嘅材料，然之後咧就返 B&B 休息。第2朝咧繼續玩。今次咧，我哋就揀咗一間咧喺 EH11區嘅半獨立屋，地下咧有獨立廁所，而所有嘅房間咧都係1樓。婆婆咧無論喺屋企嘅邊一個位置咧，都可以輕鬆咁樣咧去到廁所，咁就唔需要咧因為去廁所而上上落落太多樓梯。而呢一個半獨立屋咧係有開放式廚房，空間咧望落去更加闊落。我哋咧入住以嚟嘅3日咧都喺呢度煮早餐俾婆婆食，等佢咧可以食到一啲香港風味嘅早餐。用熟悉嘅味道開始新一日，等佢咧可以有多啲嘅精神同埋能量去探索之後嘅旅程。第2朝嘅9點咧就準時起身，開始準備早餐啦。呢一餐咧我哋就準備咗午餐肉同埋炒蛋通粉，充滿咧香港情懷。10點鐘咧準時出發，第一站咧就去咗 Royal Botanic Garden Edinburgh。出邊咧天陰陰，但係咧室內嘅展區咧好彩咧就暖好多。婆婆咧可以喺入邊慢慢行，行下又坐下咁樣，可以咧睇下室內展館入邊咧展出嘅植物品種。雖然咧冇咩特別嘅打卡位，但係咧都可以欣賞一下咧平時自己冇機會見到嘅嘢。
呢一個 Botanic Garden 裏邊嘅紀念品店咧，入邊嘅嘢都好靚㗎喎。我哋咧都有抽少少時間咧喺戶外嘅部分咧行下。雖然咧喺秋冬嘅時候咧真係冇夏天咧咁多色彩，但係咧喺10月底嘅愛丁堡咧又唔算話好凍，行下行下咧都幾舒服㗎。不過咧嚟呢度參觀咧記得要入標啦，如果唔係咧就會成為呢一個受害者咁樣。去到晏晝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去到 Waverley 火車站附近食呢一個 Marker Marsh Bar。呢度嘅西餐咧主打蘇格蘭嘅傳統食物，我哋咧幫婆婆嗌咗菇同埋香腸，咁佢配埋 gravy 咧都幾好食㗎。今次咧係婆婆第一次咧食蘇格蘭嘅西餐，雖然咧冇飯到肚，但係咧感覺上咧呢啲嘢食都算啱佢口味喎。去到下晝咧，我哋咧就慢慢喺餐廳行過去 National Gallery， 5分鐘左右嘅步程，所以咧都唔算太遠。館入邊嘅空間好大，有好多畫作咧俾大家睇。佢咧亦都有好多嘅摺凳咧任你攞，咁所以咧隨時咧都可以坐。咁啱咧出邊咧落緊毛毛細雨，咁咧就啱晒啦。我哋咧一行幾個人喺室內咧慢慢欣賞藝術品。不過咧可能因為天氣嘅關係咧，婆婆都有啲攰。所以咧都係簡單睇下啲畫同埋展品，咁咧就完成咗我哋成個 gallery 嘅行程。呢個 National Gallery 咧入場費全免，所以咧無論行幾耐都好啦，都唔會咧因為入場費而太肉赤啊。去到下晝4點左右咧，我哋啲老友記咧都開始攰，加上咧出邊雨勢越嚟越大，所以咧我哋就送咗佢返去 Airbnb 休息。而我咧就趁呢段時間咧去咗 Carlton Hill， 喺山頂入邊咧行一行，影下相。由愛丁堡市中心行去山頂，只需要咧15分鐘左右。呢一個感覺咧，令我諗起香港深水埗嘅嘉頓山，都係咧市區入邊嘅一座小山。遊客咧可以輕鬆咁行上去，望住咧成個城市景色，有一種咧熟悉又陌生嘅感覺啊！呢一個景色咧令我好放鬆，都算係啦呢一個旅程入邊咧碩果僅存嘅一啲個人時間。去到下晝嘅時間咧，又約齊所有人喺市中心集合。我哋咧就齊齊揸車啦，去到泰國餐廳食晚飯。今晚咧，我哋咧就嗌咗好豐富嘅一餐啦，蝦餅、菠蘿炒飯、Pad Thai、黃咖喱雞、炒雜菜，仲有薄餅添。餐廳侍應咧好用心啊，知道咧我哋係大家庭，所以咧就特登加大個份量。計起上嚟咧，5個人食嘢埋單都只係81磅，好似伯明翰咁抵喎。婆婆咧都幾中意呢餐泰國菜，其實咧所有菜式咧都好好食，調味咧都好適中，成餐咧都食得好滿足，好欣賞咧侍應嘅細心同埋熱情。第3日嘅上晝咧，我哋咧就揸車去格拉斯哥，車程咧1個鐘，大概咧11點半左右咧，我哋就去到格拉斯哥呢一個睇長毛牛嘅公園啦。行咗大概5分鐘咧，就見到呢啲長毛嘅蘇格蘭高地牛。婆婆咧都冇見過呢一啲擁有長頭髮嘅牛，因為咧香港嘅牛咧通常都係短毛噶嘛。我哋咧都同婆婆一齊咧睇下牛，然之後咧旁邊咧都有啲人咧喺度餵牛食嘢。我哋咧亦都有同牛一齊影大合照啊！睇完牛之後咧，我哋就去到格拉斯哥市中心嘅龍鳳酒樓飲茶。呢度嘅環境咧，同香港嘅酒樓真係好似。最緊要咧係呢度嘅點心咧，都係廚房新鮮製作，唔係一啲預製菜。環境咧又優雅舒適，婆婆都覺得好有香港嘅感覺。見到咧佢食翻熟悉嘅味道，成個人咧都精神爽利，好似咧翻去以前咁啊！食完嘢之後咧，大概3點到嘅時間啦，我哋咧就去咗河邊嘅 Riverside Museum。呢一個博物館嘅特色咧，就係室內室外咧都好多老爺車、舊巴士、舊火車等等嘅展品。博物館裏邊咧設有大量長凳，所以咧十分之適合老人家去。行到攰咧，或者有咩唔舒服咧，都可以即刻揾位坐。我覺得咧博物館最特別咧就係有一啲雙層嘅電車，同香港行嘅電車咧好相似。原來咧蘇格蘭咧曾經都有過呢啲雙層嘅電車系統，好有香港嘅感覺啊！
然之後咧喺回程途中咧就發現咗呢一架紅色嘅利蘭泰坦雙層巴士。呢一架咧改裝成為 cafe 嘅雙層巴士咧，我哋就冇幫襯啦。不過咧呢一種型號嘅雙層巴士咧，曾經喺香港嘅中華巴士公司咧有服務過，所以都可以話係咧間接咧見到香港嘅巴士啦。去完博物館之後咧，我哋就去咗呢一間亞洲超市咧，就買啲材料咧，就準備今晚嘅打邊爐啊！我哋咧買咗呢個 Chinese leaf 啦、肉片啦，就當然咧仲有魚蛋同埋沙爹湯底包等等嘅嘢食。成個火鍋咧好味得嚟咧，又有香港嘅感覺。之後咧去到最後一日，我哋咧同樣都係10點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出發，去咗愛丁堡嘅舊城區行一行，而車咧就擺咗喺 George Square。因為咧星期日嘅車位咧唔使錢，好方便。愛丁堡咧有個特色，就係咧佢係一個冇死角，周圍咧都有歷史味道嘅城市。我哋咧同婆婆沿住呢啲石板街咧一路慢慢行，感覺咧就好似喺英國拍緊古裝嘅電視劇咁樣啊！我哋咧仲特登去睇呢一個狗仔雕像。我同婆婆講啊，摸下狗仔個鼻哥咧就可以帶嚟好運。婆婆聽到就即刻試下，佢好努力咁樣伸手去摸。雖然呢個雕像鼻哥嘅位置有啲高，但係咧佢都好盡力去摸，真係好搞笑啊！然之後咧，我哋就去咗 National Museum of Scotland 博物館咧，同樣都係免費入場，門口嘅位置咧仲可以借輪椅添，唔怕咧因為星期日人多咧而造成一啲危險嘅情況。呢個博物館咧又大又多嘢睇，幾乎咧每個角落咧都有長凳，就算咧你唔想坐輪椅咧，行到攰咧都可以坐下。咁啊，婆婆同長輩們咧就可以慢慢睇，邊行邊坐。我咧就推住婆婆咧去睇啲舊車同埋機械展品，不過咧睇嚟佢就唔太有興趣啦，所以咧佢就坐低咗休息。然之後咧我哋就自己行咗一陣。最令婆婆開心咧，反而係呢一個博物館嘅天台，因為咧呢度可以見到成個愛丁堡嘅景色，好開揚。見到咁靚嘅風景，婆婆仲主動由輪椅企起身，同我哋一齊行去欄杆邊，欣賞景色之餘咧，仲一齊自拍添。去到下晝嘅時間呢，我哋就去咗呢一間麻辣燙食晏晝啦。呢一間鋪頭環境比較狹窄，但係咧佢鄰近呢一個博物館，所以咧我哋都揀咗呢間食飯。婆婆咧就嗌咗叉燒飯，因為咧佢老人家咧都係比較中意有飯到肚，而我哋咧就食咗麻辣燙，味道咧都 OK， 價錢亦都唔算太貴。食完晏大概下晝2點左右啦，我哋就準時出發去伯明翰。中間咧都照舊喺 Tivoli 咧南行嘅服務站咧休息一下，舒展下筋骨之餘咧，仲買咗少少嘢食醫一醫肚。然之後咧就繼續南下嘅行程。最後咧，我哋去到 Stoke-on-Trent 附近咧就着咗油燈，咁所以咧我哋就喺附近嘅油站入油啦。Surface 嘅油價咧真係好貴，但係咧見到呢一個油站裏邊嘅舊式翻頁數字顯示牌咧就覺得好得意，好有 vintage 嘅感覺。經過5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啦，我哋去到夜晚9點半咧，終於翻到伯明翰，4日3夜嘅蘇格蘭之旅咧就圓滿結束。今次咧最深刻咧就係咧我哋同婆婆一齊咧喺唔同景點入邊行嗰種感覺啊！因為咧我哋好多年咧都冇一齊去旅行，雖然咧我哋而家咧叫做移民咗一齊住喺英國，但係咧又因為大家係新移民啦，忙住適應新生活又要工作，所以咧好少機會咧可以一齊咁樣慢慢玩、慢慢行。今次咧特登去愛丁堡，對我哋嚟講咧都算係一種旅行啦，好開心咧就係成個旅程咧都好順利，見到婆婆咁開心咧，我就覺得好值得。安排屋企嘅老人家一齊去旅行，都需要咧多啲細心嘅安排，要諗好路線同埋休息嘅地方，餐廳嘅選擇咧都可能要有所調節。但其實咧老友記同我哋一樣，都渴望咧有機會好似後生仔咁樣探索新地方，嚟到新環境，無論咧係後生定老人家，大家咧都一樣值得擁有自己嘅冒險旅程。只要咧稍為花啲心思，平衡一下行程嘅安全性同埋樂趣，老人家咧都一樣可以同我哋一齊周圍去睇下，發掘咧喺英國生活新嘅一頁。希望咧下次都可以帶婆婆繼續去唔同新嘅地方，一齊咧創造新嘅回憶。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嘅話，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有咩想講都可以咧喺留言區話俾我知。今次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